咁普羅大眾咧見到 CEO 就好崇敬一個位置。CEO 其實點嚟嘅咧？CEO 係喺作戰嗰度咧，前線個總指揮咧係嚟嘅。咁其實最早個譯名咧，我係香港個中文譯名係我譯嘅，就係總指揮。咁大約咧係90年代咧喺《經濟日報》我第一次寫出嚟。咁實在 CEO 做乜嘢咧？咁樣好多人都唔明。喺矽谷咧係講得最好嘅。佢話 CEO 咧就係 driver of the company， 即係公司嘅司機。嗱，一聽到司機咧，大家又秒啦。哇，都揸巴士咩？又揸 Uber 啊咁樣。其實唔係嘅。其實你知道啲官如果有個司字就好高級。司嘅意思就係掌管晒所有嘅嘢。咁掌管套機器，所以其實 CEO 係公司個真正嘅司機。而呢個司機嗰個係咩機咧？係驅動機啊，向前行嘅機啊。咁冇一個真正好嘅 CEO， 個公司係唔會向前行。所以 CEO 係一個首席驅動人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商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